各位觀眾，你哋好，歡迎嚟到京犬與查查時間。頭先我明明見到京犬㗎，佢仲未入嚟嘅。我返嚟啦。京犬，你去咗邊度啊？頭先我見到申請返嚟個姐姐，佢問我隱隱知係病。隱知係病？我都唔明佢講咩，咪問下佢想做咩咯。姐姐話想隱隱師傅證同畜生證。隱師傅證同畜生證，即係咩啊？佢係話想影印身份證同出生證，我咪帶佢去影印房咯。跟住佢問我有冇生痔瘡。佢咁快就知道你生痔瘡啊？唔係啊，佢係問我有冇散紙唱咋。咁你有冇生痔瘡俾佢啊？冇啊，最後我用八達通幫佢買咗支水。咁個姐姐一定讚你考隱士啦。今日係2025年嘅最後一日，各位觀眾，2026年再見。Happy New Year!